你喺佢後邊真係，都係用手好啲係嘛？洗下先。你都唔知姐成日紮馬嘅，又掟落地下繼續玩。佢放好啲個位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嘛？好玩。喺邊啊？又唔可以放低。小心啊！佢有咩？嗱，又嚟啦，又嚟啦！跟住走啊？唔係，佢要踢嗰嚿嘢啊！一直要踢啊！佢去嗰度頭先又係啊，十粒。佢嗰度又係人個小朋友喺度咩踢球啊？佢想走佢啊！啊女，你唔係以後想踢足球嘛？我睇你好有興趣喎，佢對踢足球。係啊，你可以自己喺嗰度，就咁可以自己猛攞個扶手上嚟，就喺度踢個球啊！點解佢？